咁就係因為你用完一次就冇啦。咁我建議大家一開始就出啲渣嘅嘢，咁因為如果對方出渣嘅嘢，咁你已經出渣嘅嘢；如果出一定嘅嘢，如果對方有渣嘅嘢，咁就好容易打敗你。咁呢個係我嘅攻略嚟嘅，大家唔使真係去睇，聽嘅。寶石嘅，咁就可以去抽蛋啦。咁而家就解鎖咗新嘅一關。咁呢一集就玩住咁多先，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